家好啊！歡迎又翻到嚟我哋呢個非常唔專業嘅開箱嘅 channel 嗰度。今日我哋就睇睇呢一隻智能手錶啊，係 Casio G-Shock 嘅，就 GSW H1000。咁呢一隻都算係一隻大錶圈嘅手錶嚟嘅。點解咁講呢？我將佢哋擺埋一齊，我將一隻 Rangeman 同佢擺埋一齊嗰陣咧，你就會發覺其實佢比一隻 Rangeman 係大咗都有成大1個碼㗎。咁呢隻錶啦，本身係一隻全黑板嚟啦嚇，咁但係你見到而家係一啲譬如呢啲 sensor 啊、G-Shock 啊、protection 呢啲字啦，咁做咗一啲顏色嘅油漆落去啦嚇，自己錶帶啦做咗一啲沙色嘅油漆落去啦。咁呢隻錶咧就係有呢一個Wear OS System 裏邊佢一個智能手錶嚟。咁佢亦都用咗一塊應該咁講，佢用咗2塊 display 啦。第一塊就係而家大家見到嘅，個依樣帶出嚟啦。好，咁佢用咗2塊 display 啦。第一塊就係頭先見到單色嗰塊啦。呢一塊咧就係一個彩色嘅 LED display 啦。咁而家出邊單色呢一塊咧 display 咧，咁佢就顯示到最基本嘅功能啦，例如就係時間啦、日期啦、一啲高度啦或者氣壓嘅資訊啦咁樣。而呢個背景個顏色咧都可以變嘅，譬如你而家見到係白底黑字，佢可以轉做黑底白字都得嘅。咁裏邊咧呢一塊就係一塊 LED panel 啦，咁佢主要就分咗上、中、下3個區域嘅，咁就分別顯示唔同嘅資訊啦。中間用我哋顯示日期啊，咁樣上邊係顯示其他資訊啦。咁樣慢慢再睇。咁我睇咗外形啦，咁就主要就有3個掣喺晒入手錶嗰度嘅。OK， 主要就係一個運動掣啦，一個 Wear OS 嘅 Apps 嘅功能掣啦，同埋呢個亦都係一個選擇運動嘅功能掣啦嚇。應該咁講，右上角呢個一個運動功能嘅快捷掣，或者你都可以將佢自動移做其他嘅功能掣嘅 shortcut 嘅 shortcut 嘅。咁左邊啦就有一個，呢個係一個帽掣嚟嘅，係一個架構嚟嘅。咁其實我覺得如果呢度可以做得個掣做返回掣啊 back 掣咁會比較好嘅。咁再呢度啦就有個 sensor 啦，跟住呢度有一個插電位啦，佢都有一個磁吸式嘅充電模式啦。咁充電時間大約由我諗幾個 percent 或者甚至0%充滿至到充滿電大約2個零鐘度啦咁樣。咁佢就有咩 sensor 咧？佢裏邊可以係有指南針啦，有高度計啦、氣壓計啦，即係話 ABC 齊晒啦。仲有 GPS 啦，係啦。溫度計冇嘅呢一隻，所以顯示唔到個溫度嘅。咁我哋入去裏面睇睇個錶面啦。咁咧佢個錶面咧就分咗上、中、下3行啦。咁上邊嗰行咧就各有顯示嘅嘢唔同嘅。佢個錶面即係譬如翻轉頭先，譬如咧佢上面顯示到嘅資料咧，同下邊咧可能唔一定到。譬如你話上面顯示到氣壓咧，譬如我哋下邊可唔可以顯示氣壓咧？係唔得嘅喎。咁譬如佢有咩睇咧？我由下邊睇起啊。好簡單嘅，即係個設定喺個錶面度撳一撳佢，然後咧佢就會出咗嘅箭頭仔出嚟。咁你撳下去睇到有咩？有高度啦，有世界時間啦，有呢一個 schedule 啦，跟住有呢個步數啦，跟住心率啦，跟住仲有呢個卡路里啦。OK， 潮汐圖啦，就係同埋一個就係個高度啦。咁譬如我哋咧當係用咗下邊嘅高度先。咁中間顯示呢度咧就有咩咧？中間顯示呢度就例如有時間啦、日期啦、你嘅 hit rate 啦，跟住仲有你個步數卡路里啦。OK， 跟住就因為事實上你見到嘅情況咧，呢隻錶嘅時候反應有少少 delay 嘅，所以有時你好容易間中就會撳錯啦嚇。咁仲有心率啦嚇，中間個部分同埋都係時間啦嚇。咁我哋講翻個時間先，喺呢度
上邊咧都係啦，可以顯示氣壓啦、心率啦、日出日落時間啦、電池啦。所以你見到上邊同下邊可以顯示到嘅資訊咧，其實有啲唔同嘅。睇落嚟啦，所以有時上邊呢一格咧，一個 column 可以顯示到嘅資訊咧，係下邊冇嘅。下邊亦都有啲可以顯示到嘅資訊咧，係上邊顯示唔到嘅。例如呢個潮汐個漲退啦，係上邊咧係顯示唔到嘅。簡單先，潮汐圖 ，OK 嗱，下邊可以顯示嗰個潮汐圖啦嚇，但係上邊咧係冇潮汐圖呢個 function 呢個功能喺度嘅。OK， 好啦，咁呢個就係個整體嘅錶面嘅一個主頁啦。咁向呢邊揈啦，同一個 Android 嘅即係一個叫 Wear OS 嘅 system 一樣啦。向右揈啦，就會睇到一啲資訊啦。雖然呢個資訊就顯示到唔好多嘢嘅啫。咁向左揈呢邊咧，就會顯示到譬如天氣啊，都係呢個 schedule 啊 ，Canada 或者就係啲計時器啊呢啲咁嘅小程式。咁但係其實佢呢啲小程式可以加落去，但係其實佢個種類都唔係好多嘅，所以呢一邊我都比較少用，因為我用途唔大。咁亦都到右上角呢粒掣咧，我而家就設定咗去做 shortcut 掣嘅。嗱，譬如我撳咗佢，咁我就會出咗個計時器出嚟。咁咧就有時方便我就係有時要計時嗰陣，就一撳就撳咗出嚟咁啦嚇。咁如果佢原先預設咧，就應該係一個快速啟動一個運動嘅掣嚟嘅。譬如你原先預設咗係跑步，咁你一撳佢咧，佢就會即刻去開咗跑步嘅功能啦，同埋幫你開始咁樣啦。咁出翻去先。好啦，第二粒掣咧就係呢粒掣啦嚇。咁呢粒掣咧就係可以開咗呢個 Wear OS 裏邊嗰個啲應用程式啦嚇。例如裏邊有乜嘢咧？例如鬧鐘啦、心率啦、餐碼啦嚇，嗰啲健身目標啊、卡路里嗰啲啊、健身啦、一啲天氣啊，咁仲有就係啲地圖啊嗰啲啦，包括應該最後咧，仲有個 App Store 咧，電筒都喺度開下，仲有個 App Store 咧都喺埋後邊最後呢一度嘅 ，OK， 咁咧而佢裏邊咧都有一個叫呢個 Casual Apps 呢個功能。咁其實 Casual Apps 呢個功能咧，就其實已經等於右下角呢個掣啦。咁其實Casual 咧就喺呢一隻Wear OS 嘅 system 裏邊咧，自己作 build in 咗一啲佢嘅軟件落去嘅。例如我哋一撳呢個 Apps 呢個掣啦，就會出咗去入咗去Casual呢一個佢嘅 App Store list 裏邊啦嚇。例如有咩咧？例如有個 Move 啦 ，Move 就可以我哋睇到即係連結咗佢個程式之後啦，睇到你嘅活動狀況啦，嗰啲記錄啦嚇。咁裏邊仲有譬如活動啦嚇。咁雖然佢個活動咧 cover 得個種類唔係好多，我哋睇下裏邊有乜嘢。嗱，我哋呢度再撳入去，應該就可以睇到，唔係喺呢度撳入去呢個 list 就睇到佢活動種類嘅。佢活動種類譬如有徒步啦、公路單車啦、跑步啦。越野跑啦，都係公路單車啦、單車啦、山地單車啦，一個 training 啦、游水啦、衝浪啦、帆船啦，譬如滑艇應該即係好似獨木舟啦、SUP 啦、滑雪，仲有單板滑雪、徒步、釣魚、步行，咁呢啲主要大概就係10款左右到嘅功能啦嚇。咁譬如我哋入去呢度睇，當開始啦。當我哋係一個徒步，咁係好得意嘅。咁佢而家喺度攞緊個 GPS 嘅信號啦，咁都算快。你見佢而家一時時啦嚇，睇天氣情況而定。咁譬如佢已經開始咗啦，咁好得意嘅。佢其實咧係會將你個錶面咧出邊頭先個主頁咧就變咗去呢度個頁面。咁所以咧呢度係顯示晒佢而家徒步緊。正在要用嗰隻 function 出緊嚟，咁譬如，但係你亦都可以每撳佢每一樣嘢啦，去改變佢呢一刻你想顯示嘅資訊啦，
咁但係呢啲咁獨特嘅資訊咧，譬如頭先你喺主頁面係見唔到一啲比較係行山徒步先會見到嘅嘢㗎嘛，咁佢呢度會可能多咗嘅，例如係整體上升咗幾多啦，或者整體下降咗幾多咧？呢啲頁面就要喺嗰隻運動個界面裏邊先會出得到啦，咁樣。咁佢亦都唔會好似你用緊 Garmin 啊、其他錶咁樣，或者 Apple Watch 啊咁樣，你喺嗰個運動頁面嗰度咧，你可以不停向下揈、向下揈或者向上揈、向上揈，去睇到好多資訊㗎嘛。咁佢唔會嘅，佢只會整合晒喺呢一個圓圈裏邊，分為上中下又係三格。你想睇另外一啲資訊咧，你就只可以，譬如好似而家咁樣，我想睇另外一啲資訊，就要撳咗嗰格，就係咁左右去調校，而選擇你而家想睇緊嘅資訊係乜嘢，係啦，就唔係好似Garmin或者 Apple Watch 咁樣向上揈、向下揈，就不停可以去到另外一頁嗰度。佢總共只係得一頁嘅啫，即係當你進入咗嗰個 training 模式裏邊。好啦，咁當我哋譬如完成咗之後啦，我出翻去先。OK， 好啦，咁暫停啦。OK， 咁譬如完成咗一個運動之後啦，咁佢都有翻個整體嘅個 report 俾你嘅，地圖啦都有嘅，咁亦都可以喺翻個電話個 Apps 裏邊啦，睇到翻成個地圖結果啦，成個清涼結果都出翻晒嚟啦，咁樣 OK 好。咁而家就出翻隻錶嘅正常錶面啦。咁我哋再睇下呢個Casio 裏邊佢有個軟件俾你乜嘢啦。頭先講緊就係個 training 嘅活動啦。咁另外一樣咧就係履歷就係你嘅個人資料啫，即係身高體重啊嗰啲。跟住你可以選擇轉錶盤啦，主題顏色啦、setting 啦、地圖啦、心率圖啦。呢個 sensor overlay 就我喺呢度唔講住。咁仲有計時器啦。呢個計時器，當你開咗呢個功能之後咧，佢就會將隻錶咧轉做淨係用頭先個 LED，係最慳電嘅模式。咁可能即係譬如你隻錶起碼可能用到1個月左右到咁嘅情況嘅電力，係一個最慳電嘅 power mode 嚟嘅。咁如果呢隻錶啦我而家喺我正常咁嘅情況之下去用咧，開晒啲 Apps 啊，嗰啲通知啊、notification 啊、心跳咁樣嘅話咧，其實就應該用到1日多啲㗎都可以。好，咁我哋繼續睇埋佢仲有咩軟件先？潮汐圖啦，佢個潮汐圖咧其實都幾仔細嘅，你可以睇到佢嘅最高啦、最低啦，甚至個幾多 cm 啊，呢啲會顯示晒出嚟嘅。咁當然啦，佢係要對應翻你個電話個 Apps 裏邊咧去連動咗啦嚇，咁佢先會有多啲嘅資訊可以出到嚟啦。例如高度計啦，佢個高度計咧，亦都可以俾你咧向左向右移咧，去追溯翻你之前咧嘅高度嘅。你就睇到個時間啦、個高度啦。咁所以其實佢個 graphity 同埋個 design 個 visual 上咧，呢隻錶咧我幾中意就係佢個graphic design 其實係幾靚幾吸引嘅啲 apps。好，咁仲有氣壓計啦，氣壓計都係啦。如果冇記錯係啦，佢都可以去追溯翻你之前嘅時間，睇到個氣壓嘅變化，睇到個時間值嘅最高同最低位係幾多嘅。好。咁就再睇下指南針，而佢呢個指南針咧，亦都有少少心思，就係咩咧？譬如呢一刻我個位置係咁樣，我撳一撳佢，你會見佢 lock 咗我頭先指向正面嗰個位。而家你再 rotate 咧，你會睇到咧，佢得出嚟咧個偏角個度數咧係幾多嘅。咁我覺得佢呢個指南針都做得幾好㗎啦。相對 Rangeman 嚟計，因為我如果我喺下一輯裏邊咧去介紹 Rangeman 嗰陣咧，你就會發覺相比之下呢一隻G-Shock 嘅GSW H1000咧，其實俾咗出嚟嘅功能咧都算好齊全嘅，同埋唔算好簡略咯。好啦，咁到下一個部分，咁就其實已經係佢兜咗一圈嘅啦。呢啲就係所有就係 G-Shock 去另外 plug in 落去俾到呢隻錶嘅功能嚟嘅。好啦，咁去到錶盤嗰度啦，
譬如標盤背景啦，我哋都可以選擇，譬如有幾款嘅真係得，譬如迷彩啦。OK，我再入多次去先，迷彩啦。譬如就係呢啲咁嘅八角形啦，都係類似一啲迷彩咁嘅樣啦。黑色背景嘅地圖啦，顯示你實時嗰一區嘅位置嘅嘅地圖攞嚟做呢隻標嘅 background 啦。OK， 就係咁嘅樣啦。你而家見到佢 show 咗出嚟。另外咧，亦都可以咧，譬如我入去呢一度先。除咗 background 之外咧，我記得應該喺出邊呢一度，係啦。嗱，而家我頭先咧就轉咗做白色嘅地圖做背景啦。你會見到佢啲字咧，就自己變咗做白色嘅。所以呢隻錶嘅 graphics 係算好豐富嘅，我覺得佢嘅 design。好啦，咁至於咧頭先我講緊出邊嗰個 OLED 咧個 setting 咧變翻就黑底白字就喺呢一度啦。我哋長撳佢啦，譬如入去 setting， 睇下，因為呢隻錶咧事實上咧，佢有時呢個錶突咗上嚟啊，喺啲邊位嘅掣咧，你撳落去咧係冇咁靈敏嘅，特別好似而家我呢咁嘅情況之下咧，就爭少少啦。等等下。OK， 好啦，入咗去啦，咁佢就可以俾你揀啲主題顏色啦、標盤啦，等等等等啦。我哋要碌到下邊，係啦，就呢個黑底白字顯示。咁亦都你見到其實有好多氣壓校準啊嗰啲，咁佢都有得俾你 set 翻嘅。OK， 係啦，揀暗。咁然後咧，到我哋出翻去咧，你就會見到咧，佢出邊咧嗰個普通嘅LED display 咧係變咗黑底白字啦，就係咁樣。咁而呢隻錶啦，亦都一樣嘢，大家可能會關心下嘅就係佢個 notification 啦，佢個 notification 下邊又向上咁掃出嚟咧，其實係睇到同一隻智能手錶一樣啦，係睇到晒所有個 notification 嘅推送嘅，甚至乎咧你可能撳入去之後咧，仲有得俾你揀係回覆添嘅。咁所以呢隻錶咧，其實以我嚟用啦嚇，我就最中意用佢就係因為佢有一個好齊全嘅 notification 啦。咁而至於佢個電池嘅續航能力咧，其實如果正常當一隻智能手錶咁大，唔特別用佢好多 training 嘅功能，即係譬如可能你每日跑步1個鐘嘅啫，咁去記錄你嘅運動啦，咁計啦，其實佢都係可以用到1日嘅。係啦，咁就不過不失啦，佢個電量啊。咁而出邊呢個 LED 顯示嘅資訊咧，就同裏邊呢啲格數應該成正比嘅。但係有一啲佢哋顯示唔到啦，譬如你見頭先裏邊呢度上邊係氣壓，下邊咧就係潮汐漲退。咁而出邊咧喺呢個LED 嘅屏幕咧，佢就最多喺上邊只可以顯示到氣壓，下邊咧佢就顯示唔到一啲好 detail 嘅資訊嘅啦。咁所以潮汐漲退顯示唔到，咁佢就用咗可能一個其他國家嘅時間變咗世界時鐘咁嚟去代替咗呢樣嘢啦嚇。咁譬如果我哋下邊將呢個潮汐圖啦轉做其他嘢咧，可能有啲簡單啲嘅資訊咧，咁我哋可能咧又顯示到嘅喎。譬如我哋揀高度，睇下佢出邊會唔會顯示到高度呢個數字出嚟。係啦，嗱，你見佢如果譬如揀高度啦，佢就可以顯示得到嘅呢啲比較簡單啲嘅資訊。係啦，咁所以佢呢一個其實呢個 display 咧，其實佢都係同呢個 LED display 外邊呢一個，其實佢都係同裡面呢一個咧，個 screen 咧嘅資訊咧係可以叫配合吻合得到嘅。OK， 咁呢隻錶啦，仲有佢個功能就係有一個 sensor 啦，就係心率監測啦嚇，就喺後邊。咁個 sensor 就喺後邊。咁整體隻錶戴上手咧，都舒服嘅，同以往嘅 G-Shock 一樣啦。佢哋一個旁邊碗形嘅軟膠啦嚇，俾你墊住隻手啦，係啊，保證佢隻手隻錶啦唔會咁易移位啦，同埋即係戴落去咧係
比較舒服啦，唔會硬手啦。咁啊，呢隻錶就係、我睇睇先，應該係 Make in Japan 嘅，冇錯。呢隻錶係日本製造嘅 H 廠嚇。咁呢個蓋咧亦都係一個 titanium 嘅背蓋嚟嘅呢一個。咁就有呢個200米嘅防水啦，呢度寫住係啦，有200米嘅防水啦。Dual layer display 啦，咁樣。咁所以以一隻平價，即係而家跌咗價嚟計啦嚇，咁嘅智能手錶啦，咁其實即係話我會覺得佢起碼有隻 G-Shock 啦嚇，佢又匹件咗一啲功能上去啦，同埋最緊要佢裏邊其實呢個 graphic 嘅 design 其實做得都幾靚嘅，整體嚟講我覺得咁所以你話譬如你2000蚊或者2000蚊以下去入手買咗呢隻錶咧，咁我就係都真係覺得值得嘅，係啦。咁今日影片啦就到呢度啦。咁歡迎大家，如果有任何疑問或者有多啲嘢想知嘅，咁就留言啦 comment 啦。好，就係咁多。